嚟到寶馬車系啦，咁我安裝呢個 DTE 嘅 Pedal Box 去解除個油門限制啊，令部車嘅性能全面釋放啊。OK， 嗰個加速感有冇唔同到呢？兩部車啊，兩部車啊，精神好多，精神好多，係哇！一點油門標住佢啊。OK， 嗱佢而家感覺上係低轉係有呢個反應啊。係啦，低轉都有呢個反應。平時佢會唔會話？平時就要踩多啲油門，佢先至會有呢動力。係啦，即係咁唔使踩咁多。OK， 咁即係以前就會用多啲油先至起步。OK， 咁而家就感覺上會唔會有好力咗咧？又好力咗。OK，好。油門俾少咗，反應快咗。OK， 最主要係呢樣啦。OK， 咁啊，平時嗰個感覺點樣咧？架車行車嗰陣時個感覺？佢有啲笠嘅。係。輕油門嗰陣時係有啲笠，冇乜力嘅。OK。而家係輕油門都好力，好快。好快，好爽。OK， 好啊，多謝車主啦。咁啊，選擇我哋呢個 DTE 嘅 Pedal Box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嘅，可以 WhatsApp 翻俾我哋63409933，電話係27807943。咁我哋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好，唔該晒。